定要介紹呢一件超有型嘅西裝褸。佢真係同平時有啲完全唔同，你唔會揾到。佢有做一個咁嘅小企領，咁呢個再加呢個 wavy 邊勁好睇，同埋佢 cutting 勁靚咯。呢個膊頭佢雖然落咗 shoulder pad 咧，但係唔會顯到你個人咧好似打 wobby 咁嘅感覺。最正嘅係咧，佢呢度做咗少少 wall ash 嘅 design，令到件事咧個設計感再重啲，呢襯裙都好靚。但係其實咧，佢亦都做咗一條車線，所以你唔使驚會冇咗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小企領嘅，我哋 online 咧其實仲可以我而家直接開啦。其實佢可以做呢個 V 字嘅，咁樣都好好睇嘅。咁所以其實佢係有唔同嘅玩法俾大家。推薦。